依家係你駕駛態度好有問題啊！人哋師傅都話做翻個打蠟拋光咯。我會揾我哋揾到吹毛求疵嚟揾錢嘅話，咩吹毛？冇人叫你撞埋嚟㗎，你知唔撞埋嚟咪得咯？我冇撞到你。你咁都叫冇撞到，哇！你個人真係迷失到仲老過你自己啊！咁樣撞埋你都冇撞埋嚟，冇撞埋嚟，警察就唔會叫你報價啦。冇警報冇嘢，佢而家話有嘢，要揾下住揾邊個嚟？根本就冇事，嗰啲層好咩好，嗰啲位冇見到啦，佢又話冇位，話要拋光。你話俾我聽啊！你自己撞到人哋個態度仲咁樣，我做咩態度啊？你惡啫，唔係我冇惡啊！依家係你唔認啫嘛，你做人認咪得咯。你自己做完啲嘢又唔敢認，撞到人又唔敢認，自己駕駛態度有問題又唔認，睇到我爹成架車插落人哋度離開晒個框，咁都可以唔認啊！你真係枉你做咗咁多年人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哋咁嘅30歲都冇，都唔會咁樣揸車法。你啊成架咁樣撞落人哋。